嚴厲斥責，呢件事係真係我部電話問題嘅。我已經打咗我電話好多次啦，係我已經叫我部電話咧同魚魚道歉噶啦。係啦，咁就我哋要講翻個事源啦。係啦，咁就據說啊，咁啊卓貓想揾唔同嘅朋友仔玩災難公關啦，咁就約咗兩班唔同嘅朋友仔玩呢個災難公關啦。咁魚魚係其中一個啦，就會同我哋 KFCC 一齊玩呢個災難公關嘅成員啦。因為阿法玲咁啱講咗另一個，因為我有提兩個 VTuber 咁我都熟嘅 V 咁樣啦。係咁兩個咧都係有個語字咁樣，之後就語音輸入，我兩句都語音輸入嘅，咁就話唔係啊，我講緊魚啊，之後就語音輸入嚟個魚，之後冇編輯到，我喺 KFCC 個群度問咗大家先嘅，咁然後就嚟個魚之後，法玲就問好咁樣，之後咧我就話咧嚟個魚啊，頂個發音一樣嘅，之後咧。就係人生成件事，其實我冇心噶，佢真係剛好地個語音輸入係咁樣認為，之後我嗰下又冇 check， 之後我覺得好好笑，所以我冇編輯到。我加魚入群之前咧，即係我哋會約聯動噶嘛，會拉入群咁樣噶嘛，之後我係有特登 PM 魚咁樣啦。雖然我聯動我哋約到差唔多4月先玩，但係我覺得呢單嘢真係好好笑，好俾個機會你氹翻我，呢個係魚魚講嘅 IG 同我講嘅。之後我對上面嗰度群組 icon 已經成立，係大家唔好學我，唔應該咁樣叫魚嘅。大家都唔好學我語音輸入，大家打魚魚呢個名嘅時候，記得我哋要用翻速成或者正常嘅打字方式，千祈唔好好似唱貓咁，如果唔係你會獲得一個黑人問號。